我聽日要走啦。有定期失蹤啊？恩全，有啲唔妥。你點知？直覺。我都唔想冇咗個細路，我要阿傑親眼睇住我重新做人。一朝做賊，想做好人不容易。而家大把世界，如果有你細佬走埋警方條線，咁啊真係乜都通晒。有咩好得過有自己有喺警界服務啊？我哋喐親我細佬半條毛，我保證你冇好日子過。靚仔，唔好揾槍指住我頭。以前嘅人過去咗啦，未過去，我仲未死嘅。咁就驚啦。